嗱 Lia， 咁5000蚊一平嘅中山住宅咧，你可能聽講過啦，但係5000蚊一平嘅珠海別墅，你一定未見過。真係㗎？喂，咁多位觀眾朋友，別墅我就見得多啦，但係5000蚊一平嘅珠海別墅，我真係聞所未聞咯。係啊。今日就帶 Lia 同埋咁多位一齊去了解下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收睇《營途傳真機》，我係主持人 Lia， 我係主持人 Jaden 啊。咁今日同 Lia 咧嚟到咗我哋珠海斗門嘅呢個叫海逸假期嘅別墅啦。咁呢度係真係5000蚊一平就可以買到啦。好誇張。係啦，咁呢度個位置咧，咁佢係交通配套都十分之方便嘅。如果由港珠澳揸車過嚟咧，大概喺9個字到10個字嘅車程啦。咁包括好似話佢周邊一個生活配套啦，我哋5分鐘可以去到隔離嘅一個叫做招商花園城嘅 shopping mall，咁10分鐘可以去到我哋斗門井岸嘅大船新都會啦。咁3個字咧揸車就要去到我哋嘅萬達廣場啦。咁其實3個字車程內涵蓋咗我哋3個一個商圈啦，咁好似包括我哋去翻井岸鎮食嘢啊，都有好多個地道小食，所以我哋下期可以出多啲即係包括周邊嘅，冇錯啲美食嘅或者推介俾大家嘅。咁可以睇到我身後咧就係呢一棟嘅別墅啦。咁佢最主要係分為我哋一叫上下疊嘅，我哋嘅地面2樓、3樓係為我哋嘅下疊，咁4樓、5樓同埋天台戶咧就係為我哋上疊嘅。咁佢呢度都屬於係我哋一種叫做特色戶啦，包括我哋一個叫做屯門嘅香港嘅黃金海岸啦，好似有高層，亦都有我哋呢種叫做我哋一個地面嘅特色戶。咁可以睇到我身後嘅呢個2個停車位啦。咁呢個師傅咧可能就比較亞界啲拍咗2個車位。咁呢2個車位包括我哋呢個花園全部1樓都係長嘅。事不宜遲啦，我而家不斷解説啦。咁我哋入翻嚟咧，咁別墅都係一個做嗰個雙開門嘅設計。咁其實呢間別墅裝修真係好有品味。係啊。呢類似於好似我哋以前拍過啲吉大啲住宅係比較老前風嘅。係啊。你可以睇下佢呢種咁嘅磚牆啦，真係好有時代感。係啊，好復古啊。好復古啊！咁其實佢呢個別墅咧，我哋啱先參觀嘅時候咧，就有好多啲叫做你意想不到嘅地方。好似入到嚟我哋1樓呢個面積咧，佢基本上做翻我哋一個西廚，包括我哋嘅餐廳位嘅。佢1樓係冇設任何房間。咁好似我哋一個朋友買到呢度咧，1樓佢想做我哋一個客廳都冇問題嘅。咁穿過咗我哋餐廳過翻嚟啦，呢邊係我哋成個花園。其實呢個花園嘅話，我相信都係比較大嘅，你自己種下啲花花草草係冇問題。包括好似話我哋之前我有做過一個叫做江門嘅碧海人和別墅啦，佢1樓呢度可以做我哋啲燒烤爐啊，包括平時你如果係朋友或者親戚夠多嘅，你可以約翻晒呢度，可以做翻個 BBQ。對客，一嗰邊仲有個細堂嗰啲啦。係啊，咁佢呢度咧佢就擺設咗一個茶台，咁可能呢度嘅業主咧就比較中意係啦。咁而家跟住我哋鏡頭就可以上翻去2樓啦。咁好似我哋睇翻呢啲華餐台，都係比較係有一種叫做 old money 嘅味道。咁而且佢呢度做咗我哋啲紅酒櫃啦，呢啲都做咗我哋一個餐邊櫃嘅收納盒啦，而呢邊都會有嘅。咁跟住你1樓其實仲有一個秘境，就係呢度啦。佢本身呢個地方咧係可以做一個叫做洗手間，但係佢做咗我哋一個叫做小收藏室。我哋鏡頭可以入去睇睇，佢做咗一排嘅櫃，可以收藏咗好多嘢。佢係鞋櫃。類似於鞋櫃咯。但係其實你好似放翻我哋啲雜物啊，都係冇問題嘅。咁而家咧，我哋跟住個樓梯就可以上翻去2樓嚟睇啦。哇！佢呢個別墅咧，其實好多別墅嘅樓梯，佢相對會做得係比較窄少少。包括我着40碼鞋嘅話，其實我哋踩翻落嚟之後咧，咁佢係比較安全嘅，而且佢仲有做扶手位。咁喺2樓，佢嚟到呢度咧，真係成個好開闊嘅一個客廳位置。而且佢做到到一個採光。冇錯啊！佢呢個採光嘅話，其實我哋唔見開燈都係比較好。你睇下佢呢個裝修，我哋呢度係唔會有啲似我哋啲叫做外國嗰啲餐板豆花。係啊，嗰啲上面嗰啲叫做燈啊，同埋我哋啲板啊，全部做得好靚嘅。咁而佢呢度咧就做我哋一個叫做花台咁嘅形式咯。因為可能話呢個業主就比較中意飲茶啦。因為佢可以睇到佢都有呢啲茶具啊，好多。咁所以呢度仲可以着燈啊！添佢呢個，哇！佢呢啲櫃做得唔錯嘅真係。包括佢呢度係有個叫做紅酒櫃啦。咁如果似話你中意有我哋個雪卡嘅話，其實呢度做翻個雪卡櫃，做一半都冇問題。咁你睇翻成個客廳，哇！佢開間真係好大。其實佢啲格仔窗咧，同佢設計得好靚。你睇呢個
呢個留聲機係啊，哦，如果真係以前有收藏嗰啲叫做黑膠唱片嘅，咁其實佢呢度咧就真係比較復古，你可以用到嘅。係啊，但係呢度架撐喂喺呢個地方你放個黑膠唱片，然之後就超正。而且佢2樓都重做咗封窗設計啦，用翻我哋啲格仔窗啦。係啊，因為其實好多嘅一啲叫做我哋嘅香港嘅住宅咧，佢都有好設計到呢啲叫做格仔窗，係比較英倫風少少。係。但係佢都不失有一種咁老前嘅味道，哇！好正呢度真係。老前之餘，仲有啲華山水畫。你呢度係咪仲有講咩？哦，呢度仲有個 store room 啊！哦，係啊。喺呢度，哇！佢成排櫃啦，好多喎。係啊。嗱，呢度可以掛衫啦，下面放篋位都得嘅。平時我哋旅行放翻嚟。係呢邊都有啲格仔櫃收納，而且咧佢呢個 store room 咧，佢仲可以做到一個明窗設計嘅。係啊。係啊，就佢10個門嘅一個櫃，加埋呢度又有書櫃。喂，如果係一個家庭嘅話，其實你呢個地方可以改成一個房間，或者係我哋一個叫做洗手間啊，都冇問題嘅。咁但係佢洗手間咧就設咗喺我哋呢邊，包括佢嘅洗衣、烘衣咧都係放咗喺我哋2樓呢個位置。我哋睇下佢廁所，哇，好大。呢度仲有個門。呢度仲有個沖涼位嘅。哦，沖涼，但係佢好似就有少少凹位啦。係，佢冇做到玻璃。喺呢度出去咩先？哦，佢呢度仲有個露台位喎。哦，呢個露台位，哦，晾衫。呢個位咧。係啊，佢可以睇翻出邊我哋下面嘅一個花園啦，同埋我哋呢個叫綠植嘅景啦。係，然之後佢有做到晾衫架㗎，可以喺呢度晾衫。哦，咁如果你話係即係距離唔係好遠，即係唔在乎話多翻幾廿分鐘車程，咁包括自己有港車北上嘅朋友咧，咁其實呢種別墅咧，你係可以考慮下。因為喺我觀念嚟講，你去三鄉買嗰個環好快嘅觀山水別墅倒不如呢度，因為起碼呢度方便，始終係珠海啊。咁你入翻嚟睇呢度，佢就做咗間客房啦。咁可能業主就比較有啲叫做文化氣息，放啲毛筆啊，同埋啲宣紙喺度。哇！你睇下佢呢度係放咗個書櫃，佢冇做衣櫃，衣櫃喺呢邊。哦，衣櫃呢邊一排。衣櫃可以做翻呢邊一排衣櫃。咁呢度放咗米八床，3邊落床都好闊落。係啊。係啊。你睇翻佢成間屋啦，佢用翻嗰條無柱燈嘅設計嘅，你包括佢房間都係嘅。而且佢啲牆紙咧，其實個紋路我覺得好高級、好靚，就係你摸上去你會睇質感好好啊。因為佢呢個咧係類似一啲好似啲叫做書法室咁嘅房。係。哇！真係正啊呢個。咁2樓就係一間客房啦。係咯。咁佢1樓係冇做房嘅。係。咁所以睇下3樓先。睇下3樓。3樓咧，因為佢嘅業主咧，佢住嘅咧就係得3個人，所以話佢哋做咗3間房嘅啫。嗱，咁大家去睇下，佢啲牆布咧係用翻一啲比較英式啊、法式呢種咁啊叫做舒服摸起身，好靚嘅真係。係啊。包括佢呢度有個我哋做咗個櫃啦，包括你成個我哋而家呢個 area 其實可以做個偏廳，偏廳啦，自己坐下都冇所謂。咁我哋可以先睇下呢間房先。哇！呢間房，其實係嗰佢做咗個電競房，即係我哋 studio 咁咯。係啊，佢做咗個書房啊，我哋啲電競房之類嘅。咁呢邊就洗手間啦。佢洗手間空間夠大，好大。其實佢呢度可以放多個浴缸位嘅，一定放到嘅呢度係。哇！正佢呢個裝修。你話諗下，5000蚊一平，佢呢度係一個係3層加埋400幾平，上200萬。然之後連接呢邊都係有一個露台位嘅，係呢個露台位。又係好似我哋啱先2樓嗰個露台望翻出去。係，但係唔係同一個。跟住後面咧就放咗我哋冷氣機位啦，同埋我哋一個叫做熱水器位。出翻嚟。咁其實仲有呢間咁嘅叫做書房之外，你試翻喺出邊。嗰邊點解佢有個門嘅？嗱，呢度就係個神奇之處啦。佢做咗個隱形門喺呢邊，我哋一推開之後，入邊邊有啲。喂，真係我以為嗰間房就咁樣嘅。係啊，但係其實嗰度仲有一個放床嘅地方。係，而且呢間床好大喎。6尺。6尺佢可以3邊落到床。係啊，包括你有2門、4門、6門、8門嘅衣櫃。成面牆嘅。係啊，佢呢度仲有一個，係咪仲有一個儲藏室㗎？我呢度冇啦，呢度冇，呢個柱位嚟，應該係包住咗。哦，然之後呢個飄窗位。佢呢個唔算係飄窗位，只不過係做咗一個叫做台級，下面放咗我哋一個叫燈飾，咁樣咧你成個位咧會顯得係比較靚啲。而且佢呢度用翻格仔窗，
嗱，你可以睇翻佢呢度咧，佢對面嘅玻璃咧係用翻我哋啲叫做防窺偷窺係啦，冇錯。所以話你其實住喺別墅咧，就隱私性係比較高噶，包括佢一個叫做密度係比較低，舒適性係好高嘅。最緊要係我覺得佢呢個裝修係好靚，因為好少嘅即係一啲叫做發展商，呢個業主自己裝修。你睇翻地下呢種木板啦，佢嗰種長條形嘅斜紋嘅一種實木木板去鋪砌而成，咁會顯得即係佢唔係同一隻色，但係佢可以顯得係真係比較好 old school， 係啊，靚㗎，好正。而且佢呢啲門咧，佢用翻木型嘅，係啊，係啊，佢唔係用翻嗰啲叫做實木，佢就用翻係啊，佢呢度仲有玻璃咧，呢個設計㗎，係啊，好靚。咧佢把鎖都係比較有經典懷舊嗰種啊嘛，old money 嗰種 feel。咁穿翻過嚟啦，呢度就係主人房。主人房嘅話，佢就用嗰種兩扇門嘅設計啦，先。拜拜。拜拜。今晚喺度瞓啦，係咪？哦，佢呢個門真係好大氣啊！係啊，即係你會俾一種感覺係點講咧？好似啲皇室貴族嗰種。係啦，即係以前嗰種類似上海嘅和平飯店。係。冇錯。呢個床咧就呢度就唔使講話咩三邊落床或者放幾大床，我覺得冇必要。即係大家去睇翻佢呢個裝修嘅佈局啦，呢間房其實你呢張咁啊搖搖椅，你放一個叫咩？按摩椅都 OK 嘅。而且你佈局係正嘅落地方嘅喎。係啊。好靚。真係正。正。如果你係用嗰種叫做全面落地玻璃咧，反而你會拉低咗呢個裝修嘅層次。你做呢種叫做咁樣設計咧，反而係同呢個成個空間咧融入得好好嘅。係啊，個 style 真係搭配得好正。咁其實佢呢度主人房咧，佢個床尾咧係做咗個屏風，跟住擋咗我哋嘅廁所位。而隔離呢度係做咗我哋一個6扇門嘅大衣櫃。咁我哋呢度除咗呢6扇門嘅大衣櫃之外咧，其實仲有好多可以收藏翻我哋衫褲啊或者空間嘅。可以睇到佢呢度有我哋嘅女主人嘅首飾盒、首飾櫃啦。係啊，包括佢可以掛翻我哋啲長褸啊。係啊。跟住穿過嚟之後，呢度仲有一個，哇！你睇呢個門，仲有好多我哋一個叫做衣帽間。平時你裝個洞洞板之後咧，你可以掛翻呢個包包啊，包括我哋啲落即係掛翻啲長衫咁樣。佢呢度又放咗我哋一個叫做抽濕機。係。正呢個。然之後行到呢邊都仲有一個包包櫃，有個櫃啦，然之後可以放你嘅包包咁樣。佢真係好實用啊！咁跟住呢邊就係廁所位啦。咁佢洗手間嘅空間係比較大嘅。你好似我行嚟之後，佢除咗頂噴我哋呢個叫做花灑之外，其實佢呢個位再噴過少少，放多個浴缸係完全冇問題嘅。所以話佢呢個成個別墅一個叫做戶型咧，佢呢度有個不足之處係少咗呢個，少多咗個雙洗手盤啦，係啊。冇錯。你話其實呢個別墅一個特點咧，如果佢可以做話，盡量可以做到4間房、5間房，都完全係一個冇問題嘅。係啊。咁其實我哋而家就總結翻呢個別墅嘅優點同埋缺點先啦。好啊。咁我哋講下佢優點先。你覺得優點有乜嘢？優點大、平、靚、正，然之後真係佢裝修我係好中意。係啊。然之後仲有就係佢好多好好玩嘅地方，即係我好似隔離間房咁，我真係唔知佢仲有收埋一間房咁樣。即係好似間書房，突然之間有多間有嗰個床，即係放床嘅位。係啊。咁其實仲有嘅就係佢一個周邊嘅配套咧，係比較成熟㗎啦。好似話平時我哋出去買餸啦、行街啊、食飯睇戲呢啲，全部都可以滿足晒你。咁佢嘅缺點咧，我就覺得相對於珠海嘅關口嚟講啦，可能話會遠咗少少，大概9個字到10個字嘅車程。係啦，呢個係一個彌補唔到嘅嘢，冇辦法。咁除咗呢個缺點之外咧，其他我就覺得還好，係，因為佢成個價錢真係好抵嘅。你好似我哋成個1、2、3層加埋你用到嘅地方係將近有400幾平，咁亦即係5000蚊一方嘅話，你都係200零萬，咁你首期都係30幾40萬都可以落低啦，係啊。咁所以話你而家喺我哋珠海可以話200萬攞到別墅嘅話，其實真係一個好高性價嘅一樣嘢嚟嘅。咁你地區呢啲肯定你冇得話，好似話咩珠海華發商都啊呢咁近，呢啲冇可能㗎啦，啱嘛？即係大家知道。咁所以話咧呢個咧我就會比較建議有港車北上嘅朋友可以考慮翻，即係屋企人比較多，中意想住下啲大屋啊，或者係有自己想有個 dream house 呢啲，你可以考慮翻呢種咁嘅單位嘅。咁如果近期想置業嘅朋友咧 ，scan 翻我哋頭上嘅 QR code， WhatsApp 翻我哋會俾最中肯嘅意見俾你，而記得俾翻個 like 支持我哋，同埋訂閱翻我哋。咁我哋下期再見啦，拜拜。